咁樣而家喺餐廳咧，我教大家點樣去快速咁樣去做嗰個凍檸茶嘅茶仔啊！咁首先咧，我哋呢一度裝大概係700ml到嘅呢個茶仔先啦。就呢張咧就呢個係500。咁我哋加多500。OK。咁然之後熱水，我哋亦都加翻700入去。情侶自拍10次都未中，我話唔緊要，廣州人開心就得。時尚抖音爆紅阿班，廣州係喺樣茶樓點心冇得講，蝦餃燒賣成。咁然之後攞個稱出嚟稱糖，佢稱糖大概係稱200、220。啱啱出爐啊！超早地鐵逼包人，阿叔阿乸齊 run， 手執叉燒包仲可以玩點純，轉檔過去想下狗，試下試3試唔夠，弄埋爆飯輕仔買2件。500嘅糖啊！夜晚住裝邊吹風手拎嘢清 feel 好鬆，隔離情侶自拍10次都未中，我話唔緊要，廣州人開心。咁我哋將啲糖一手帶車晒落去。咁啊收翻好呢個嘢先。咁我哋就將啲糖全部攪溶晒佢先。哇！啲糖溶晒，咁呢個係關鍵啦。點解我哋一定要啲茶溝咗水溶完佢？我哋先再做接下呢個動作咧。阿爺，我哋加冰，直接加到2500ml，啲茶係唔會反嘅。呢個係最快速，唔需要自然攤凍做凍檸茶嘅方法。打包係嘛？因為我哋幾個因為打糖多啦，我哋斬咗個外賣豉油雞飯先，2單你，豉油雞飯係嘛？外賣嘅，先得啦。第2樣嘢，紅翻啲。攞俾你一個先頭嘛，攞俾你邊度啊？OK， 歡迎啊！我哋將冰全部攪溶晒佢。嗱，你睇個茶底有冇濁嘅？大家望下茶底係冇濁㗎，一直都唔反嘅。但係咧，個茶溫已經係慢慢降落嚟，開始變凍。只要啲糖一溶晒之後咧，只要啲冰一溶晒之後咧，咁呢個茶底就已經係攤勻晒，係咪好快？幾分鐘時間就可以搞掂。喂，快少少！超早地鐵逼包人，阿叔阿乸齊 run， 手執叉燒包仲可以玩點純，轉檔過去想下狗，試下試3試唔夠，弄埋爆飯輕仔買2件，我送你個笑口。夜晚住裝邊吹風手拎嘢清 feel 好鬆，成罐茶呢成份，啲冰都溶到90%啦，唔得少少。佢畫得靚先上到音爆紅阿班，廣州豪喺樣茶樓點心冇得講，蝦架燒賣成個勁，一籠籠。咁呢個凍檸茶嘅茶底就搞掂咗，我而家就即刻沖一杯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我哋吸翻好佢，然之後。
攞隻呢啲凍檸杯，攞隻呢啲咁嘅長巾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做凍檸茶係咁嘅，一般鮮茶啱啱斟到呢條線附近，然之後鏟冰，鏟到個8-9分滿。超早地鐵逼爆，人阿叔阿乸齊齊溫，手就叉燒包仲可以玩電旋，轉檔過去想下狗，試下跟住我哋就落呢啲檸檬啦，咁呢隻大家都知㗎啦，好標地嘅新橋氏檸檬。但係乜嘢為之堅，乜嘢為之流嘅新橋氏檸檬？首先第一啦，我俾咗呢塊招紙俾大家睇下先。堅嘅新橋氏檸檬呢塊招紙係可以縮咗呢個，唔緊要，半張都可以搣嘅，係可以咁樣嘅，係可以伸長嘅。流嘢嗰啲又根本掹唔長嘅嚇，掹唔到呢個長度嘅。流嘢掹唔到咁長嚇，堅嘢先可以掹到咁長。打落去。咁跟住，我哋插翻支軟管。大家望下我呢個茶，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個湯色？有冇反啊？我拎出去出邊比較光少少嘅地方，我再拍一次俾你睇下。咁喺出邊影相咧，就拍俾大家望一望呢個茶色湯色啦。咁茶底配方咧，下一條片話俾大家聽。